謝收睇兩傻頻道，我係阿 Sa， 係阿 Man 哥啊，係我知道今日去邊？喺邊度？去嗰個叫做污水，你講污泥處理中心污泥處理中心。係啦，係啊，嗰個轉廢為能嘅設施哦，因為我見佢係一個環保嘅概念啊，係所以我就都好有興趣入去參觀下。係嚇，咁佢其實佢個正確地點係喺邊度嘅咧？喺屯門龍鼓灘啊，好遠㗎，好遠㗎，我哋以前去過未㗎？未啊，我都未去過，好遠啊，咁你識唔識去啊？唔識咁你點解唔識路？你唔搭嗰啲免費車咧？哦，因為呢條路我未行過，趁呢個機會想行下咯。咁你咁有信心唔會蕩失路？係啊，因為我識得個朱小姐啊，係冇嘢咧。咁我哋嘅喺網上邊做預約咧，就搞嚟搞去都搞唔到。係咁後嚟就你打電話個情況係點樣咧？哦幾好，因為係真人接聽嘅，唔會話中文按一字，英文按二字咁嘅。真人同你對答，非常之好。就你上網預約，因為佢話咧呢段時間就係一個系統更新緊，所以無法喺網上預約，要用電話預約。第一件事就揀咗個日期啦，睇下佢當日會唔會滿啦。跟住之後就揀個時段喎，佢都要分時段入去嘅喎。如果你揀時段之後咧，仲有一個重要嘅就係揀個導賞啦，導賞就分時段嘅喎。有中文導賞員啦、英文啦、普通話啦，就視乎你需要邊一個導賞語言啦。我即係意思，導賞嗰種語言就限制咗你係邊個時段啦。係啦，咁我唔導賞得唔得？得。哦，即係如果我唔使導賞，我就任何時間去，任何時間都得啦。係啦，咁樣。原來仲有一個簡單嘅水療啊！如果想體驗下咧，就可以 book 埋呢個時段去感受下個水療啦。book 完個水療之後咧 ，book 埋嗰個接駁巴士，免費啊！嗬，免費嘅，由屯門入到去個園內嗰度，就視乎你嘅需要啦。book 有咩班次咁咯。如果好似我哋咁，我哋揸車嘅咧，佢就會安排個車位啊、咩時段啊俾我哋嘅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啊。咁嗱，我哋而家就揸車入去，我就唔阻住你揸車。好啊，轉頭入到去再同大家分享。好啊，好，轉頭見。自己揸車去一啲都唔難，沿住黃珠路行，轉入龍富路，向住內河碼頭方向繼續去，再沿龍門路、龍鼓灘路去稔灣路，入咗新界西堆填區之後，左轉過橋，沿海旁向前行，左邊第一個入口就係 T Park 園區。明哥，係我哋就係 book 咗2點鐘，係而家1點9個字到，嗯嚇，咁就先喺出邊行下先咧。係啊，咁啊，我見好似冇乜人，但係我哋又好似本身 book 尋日啊滿喎。係滿咗，琴日。係咯，我仲以為有好多人，但係而家爭咁遠佢都爭一日爭咁遠嘅原來。哦，呢個就係接駁巴士上落車位。嗯，佢都做得幾好啊，又有瓦遮頭。係啊，咁靚嘅噴水池都冇人欣賞，得我哋睇嘅啫而家。我哋霸晒啊，可以。係啊。咁我哋先喺度行咗一個圈，然後先再入主大樓啊。好啊。好。T Park 嘅位置喺屯門真咀稔灣路25號。園區嘅開放時間係星期一、星期三至星期日，上晝10點至下晝嘅7點。
每日有10幾班免費穿梭巴士來往屯門嘅 V City 同埋 T Park， 每程車程呢約莫係半個鐘。有咩問題呢就可以打去29109700查詢。咁我哋今日咧會行室內嘅，係啦。咁我哋會向走廊呢邊出發，係啦。喺右邊，係啦。咁嗰度食嘢嘅，咁佢其實咧要自己洗碗嘅，係啦。呢個係佢嘅特色，係啦，要自己沖洗。係啦，另外佢嘅角落咧有張白色台，嗱張台有啲咖啡渣就係免費俾人拎嘅，係啦，種盆栽做肥料啦，或者辟味吸濕嗰啲都可以，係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入咗嚟呢邊先，咁啊模型廳第一站，好啊，係啦，先嚟呢邊先，到嚟咧可以望下出面個海，係啦，咁啊咩地方嚟咧？咁啊出面其實就係深圳灣，係啦，咁或者我哋本地有啲叫開做後海灣。對面其實就係深圳嘅蛇頭，係啦，左邊嗰邊其實就會望到蛇口貨櫃碼頭，而海上邊嗰啲板嗰啲平台其實就係養蠔嘅蠔板，而右邊嗰度會望到條白色橋接駁住對面深圳灣大橋，係啦，去到嗰邊就係深圳灣個口岸，而右邊岸咧可以望有個碼頭，白色嗰邊。嗰個碼頭咧，其實就係新界西堆填區嘅碼頭。咁我哋黐卡個位置就係喺正堆填區隔離旁邊嘅啫。呢個影片主要其實就會簡介香港嘅污泥問題。點解要黐卡處理佢咧？咁啊睇咗先。黐卡園區係一所設備先進嘅污泥處理設施。導賞團呢係要預約嘅，廣東話就有4團，時間分別係10點半至12點、12點至1點半、2點3至3點9，同埋5點3至6點9。普通話或者英文就安排喺3點9至5點3。未訂閱嘅朋友，請你哋訂閱同埋撳埋側邊嘅鐘仔。你哋嘅訂閱同俾 like 係兩索頻道繼續嘅動力。喺焚化過程度產生嘅熱能，可以為設施裏邊嘅水療池水加熱，所以 T Park Spa 成為 T Park 一日遊嘅指定活動。浸喺熱水、溫水或者冷水嘅水療池裏邊，可以睇到後海灣一望無際嘅海景，係舒緩同埋放鬆身心嘅好地方。係咪心啊？開心，有啲知識嘅今日。係啊，好似聽咗好多新鮮嘅事。係啊，啲環保嘢原來不嬲就咁環保嘢，我哋唔知道嘅原來。咁今日 T Park 嘅分享咧就到此為止啦，多謝你哋俾 like、留言、留 emoji 支持兩座頻道。
啱聽啱睇嘅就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。約定你哋下條片見。拜拜。我知道今日去邊，喺邊度？去嗰個污泥定污水？污泥處理中心。多謝收睇兩座頻道，我係 Esa，我係阿 Man。 Man 哥，測速相機在前200米，限速每小時80公里。影相。係啊。邊一個時段？咁測速相機在前200米，限速每小時70公里。咁多影相路。係啊。咁就由屯門嘅 V City 入到去中心。係入到去公園啦，唔係中心。係免費接駁巴士由公園去到屯門個 V City 嗰度接送你嘅。由 V City 去公園啊！哦，係啊，V City。